誒，Carmen咁啱嘅。你係咪啱啱喺 IAC 翻嚟啊 ？KW326係咪堅持要 landing？哦，係啊，啱啱我哋收到 ATC 嗰邊嘅消息。但係跑到而家，因為 wind shear 有好多航班都降落唔到，有啲機仲轉咗去其他機場。Captain K 有冇必要堅持 landing 咧？其實我都係咁諗㗎。降落嘅最終決定權咧，應該喺 Captain K 手上。如果覺得冇問題嘅話，我唔會質疑佢決定。Chloe 都喺機上邊嘅。除咗 Chloe 之外，仲有100萬支疫苗。我諗 Captain K 嘅決定係唔想呢批醫療用品作廢。就算係咁，值得冇咁大嘅風險咩 Captain K 會有分數㗎。講真啦，我哋3個都唔喺飛機上邊，我諗搏唔搏得過，應該留翻俾 Captain K 同 Chloe 決定，係咪？ Pilot report, wind shear, 10 knots on final approach. Captain K， 收到風切變警告，而家速度正常，會有劇烈震動。Copy。Hong Kong Tower, Harbour 326, 4 miles. Final runway 25 right. Harbor 326, Hong Kong Tower. Service wind 250 degrees, 15 knots, clear to land, runway 25 right. Clear to land. Runway 25 right. Harbour 326. 500, Autopilot off. 400, 300, 100 above, Checked. 200, minimum, Continue. 100, 70 knots. 50, 40, 30, 20, retard, 10, 9. Amy， 班機 land 咗未 ？KW326 順利降落咗，不過而家爆咗胎，停咗喺跑道。我哋而家喺現場安排緊運批疫苗翻 cargo。辛苦晒。你好似冇問過我點解堅持降落啊？因為我哋部機載住嘅唔係普通嘅冷凍貨物，而係100萬支用嚟救人嘅疫苗。喺 Captain 認為安全嘅情況下，我哋有責任確保呢批疫苗唔會報廢。考機師都唔見你咁緊張，放鬆啲啦。點可以唔緊張啊？入到去都唔知佢問乜。我哋成個駕駛程序都係問心無愧嘅，入到去問咩就答咩，唔使驚。郭啟光機長，你可以入去啦。方開怡二副機長，麻煩你喺度等一陣啦。郭啟光機長，喺尋日飛北京嘅航班 KW326係由你做 pilot flying，right？ 係。咁點解你要決定將班機 air return 翻嚟香港機場？我哋依照飛行計劃路線飛去北京，中途遇到雷雨區，穿過雷雨區之後，我哋發現機腹嘅製冷系統出現故障，超出咗存放嘅標準溫度。為咗令到疫苗可以盡快恢復冷凍儲存，我決定飛翻嚟香港。喺你 landing 香港機場嘅時候 ，ATC 已經表明跑道係會有風切變嘅，唔適宜降落。但係你堅持 landing， 係唔係？係，有風切變而繼續 landing 嘅例子有好多。既然 Captain K 有信心 land， 我覺得冇必要 go around。咁喺 landing 嘅時候，你有冇向 Captain K 提出過質疑啊？我冇。Chloe 係副駕，當然要聽我決定啦。喺飛機上面 ，Captain 永遠係 final say。我唔否定你呢個説法，不過人總會有做錯決定嘅時候。Captain K， 你覺得你呢個決定有冇做錯咗？100萬支疫苗安然無恙，呢個結果證明我決定冇錯。航機喺 landing 嘅時候受損，呢個結果足以證明你哋嘅決定係錯。
今次班機載住嘅唔係鮮花，唔係凍肉，而係100萬支用嚟救人嘅疫苗。咁你有冇考慮過，如果喺降落嘅時候真係出意外嘅話，唔單止係保唔住批疫苗，仲要係機上面嘅正副機師都會有危險。今次嘅 landing 可能係好彩，不過如果真係出咗意外嘅話，就係冇咗2條人命。可能高小姐你唔係機師，但喺降落嘅時候，喺我腦入邊已經考慮過所有嘅可能性。架機而家受損，我唔覺得 surprise。咁如果再嚟一次，你係咪都會堅持降落？我唔會反對 Captain K 嘅決定。再嚟一次，我都會做同樣嘅決定。安仔，喂，阿飛喺度嘅，你唔使翻 Airfield 做嘢咩？同阿哥請咗半日假，諗住等 Chloe 翻嚟睇下個事故調查咩結果啫。唔使咁擔心喎，我知道 Carmen 佢都喺調查小組入面㗎，佢自己人嚟㗎嘛，最多咪俾下口頭警告，唔通真係炒佢2個魷魚咩？唔係咧，但係今朝開會到依家成3個幾鐘咯，Chloe 又冇開電話，高小姐又未翻嚟，會唔會唔係口頭警告咁簡單咧？嗰個係咪你女朋友啊？點啊 ，Chloe 冇事啊嘛？調查結果係我哋 landing 嘅決定係冇錯嘅。你哋冇事就好啦。唔係我哋啊 ，Captain K 呢半年都唔會飛。我覺得嗰個 Captain K 根本唔肯承認自己過失，對自己嘅行為一啲悔意都冇。我哋港灣唔需要啲咁嘅機長。至於嗰個方可兒，就罰佢停飛半年。大家有冇意見 ？OK， 我都同意。哈文，你有其他諗法？喺大家決定2位正副機師嘅處分之前，我有啲嘢想同大家講。我今朝收到一個 email， 係北京人民醫院 send 過嚟嘅。佢好想多謝我哋港灣航空成功幫佢哋保住啲100萬支疫苗，亦都想代需要呢批疫苗嘅人士多謝機上面嗰2位機師。如果俾佢哋知道呢2位機師係需要被罰嘅，唔知佢哋會點諗呢？我有個提議，既然呢次2位正副機師都冇犯錯，反而仲幫我哋港灣立咗功，我覺得佢哋唔應該被給予口頭警告，亦都唔應該被罰停飛。大家覺得我講得啱唔啱啊 ？Captain K， 你係咪喺度等緊消息啊？我哋啱啱有咗結果啦。我哋嘅調查結果係你今次 landing 決定正確，無需接受任何處分。等等，我 send 咗 email 俾 HR， 我會休假半年。我唔明你點解要咁做？放假要原因嘅咩？通常見你都係趕住上機，好少見你咁 chill 咁喺度聽音樂。遲下可能你想見都見我唔到啦。放假半年喎，有咩打算？收科都幾快喎。卡文都問我點解你有咁嘅決定，我諗無聲抗議啦。明明做咗個啱嘅決定，佢哋開調查小組，結果係點都係種侮辱，啱唔啱？但係半年喎，有咩打算？半年好快過嘅啫，咁當放下假啦。有份 part time 想介紹你，唔知你有冇興趣？我真係除咗揸飛機之外，乜都唔識嘅喎。航空學院見習機師培訓課程，爭個導師，做英才，唔知你啱唔啱？